嗱講起近排以色列對黎巴嫩所採取嘅好特別嘅一個攻擊手法，就係先係嗰啲 call 機引爆 call 機裏邊嘅炸彈嘅爆炸啦，跟住係引爆一啲 walkie-talkie 嘅爆炸啦咁。咁你大家知道咧，雖然佢好多死傷，但係似乎咧係相對嚟講死嘅人少，就傷嘅人好多，但係傷都好傷㗎嚇，傷到係終身殘疾嘅咁。咁佢點解會咁樣設計咧？就唔係僅僅係因為個 call 機或者係嗰個walkie-talkie 裏邊可以裝嘅炸藥個量有限，唔係，而係佢特登設計到咁，寧願重傷就好過死。可能對於個別嘅一啲嘅即係以色列認為敵對嘅真主黨嘅領袖咧，佢就可能佢想佢死啊。但係對於其他人嚟講咧，佢即係呢個設計更加想佢係重傷殘疾嘅咁。咁嗱，呢個係其實一個好陰險嘅一個設計嚟嘅。咁同佢相似咧，就係嗰啲所謂嘅步兵地雷。喺戰場上面令到士兵最害怕嘅唔係啲咩好先進嘅飛機、大炮、坦克、無人機，而係最害怕嘅就係偏偏係最 cheap 嘅最廉價嘅步兵地雷。步兵地雷嘅原理同呢啲咁嘅 walkie-talkie 啊或者 call 機嘅嗰啲炸藥嘅原理一樣，佢唔係志在要炸死人，佢係想炸傷人。炸傷人之後咧，就對嗰個敵人嘅軍隊咧，即係被炸嘅嗰支軍隊或者嗰個國家嘅人咧，就造成一個好沉重嘅負擔。因為你有好多受重傷嘅人咧，你需要照顧嚇，同時咧亦都會造成人心惶惶。因為大家永遠都唔知道到底前邊仲有邊度有地雷，亦都唔知道今次係 walkie-talkie call 機，下一次唔知個電飯煲會唔會爆炸咧？係咪個蘇跑會唔會爆咧？唔知噶嘛嚇！你今時今日冇電，你根本就用唔到，有電都可以爆啊！咁好多嘢都會爆噶咯咁所以咧，即係佢造成一個心理戰嘅效果，就係一個令到敵對個國家嘅人民咧，就同埋軍隊咧。就係非常之恐慌、人心惶惶，呢個就係佢想要嘅效果。咁嗱，即係我哋成日話戰爭係殘忍嘅、好恐怖嘅，唔係淨係喺戰場上邊死人先至恐怖嘅，而係你製造呢個咁恐懼嘅氣氛咧，本身都好恐怖。我哋成日話自由要包括係免於恐懼嘅自由。呢個免於恐懼嘅自由咧，以前係講其他嘢可能講啲政治性嘅嘢，但係其實可能大家都未必知道，呢個免於恐懼嘅恐懼係包含咗呢啲好似咩步兵地雷啊，呢啲咁嘅 call 機炸彈，呢啲咁恐怖嘅嘢嗱，咁呢個係值得大家關注嘅。